係 J， 我係 Brandy， 我哋已經到咗巴黎啦。今次就係我哋2025年暑假就係揀咗嚟巴黎玩。而家一落地咧，我哋就到咗呢個 Club Med。哇！呢度充滿晒所有兒童嘅設施啊，即係啱晒啲小朋友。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有啲咩玩先。呢個 feel 夠實正啊！Hey, thank you. It's your first time? Amazing. Then I'll explain you briefly about Club Med. Club Med is all-inclusive resort. Everything you drink here and everything you eat here is all-inclusive. Please enjoy as much as you can. Second best thing in Club Med is we have our mini club system, which is we're gonna taking care of your children from 8:30 in the morning till 4:45 in the afternoon. So that's amazing. Your parents can have the holiday as well. Now what I'm gonna do is I'm gonna introduce about this one is our spa desk, which is the booking place for the massage. If you book it in 48 hours from now on, you will get 20% discount. If you don't wear this, Club Med will not serve you any food and beverage. 我哋未走之前都唔可以除嘅呢個手帶，有咗呢個手帶就係有你個 passport 咁樣。Show me your Club Med 手帶。呢啲全部都係呢度會揾到嘅動物。喺呢度有一隻蜥蜴龍嚟㗎，喺呢個花園嗰度。一出到嚟就係超大嘅草地啊！哇！呢啲就係我哋住嘅 house 啦，我哋就係底層連呢個花園，都用手帶就可以開門㗎啦。Mini bar 小客廳嘅位置啦，跟住就2張床啦，就係廁所、淋浴間，有晒呢啲嘢㗎。我想講呢，我哋揀呢一度真係揀得超級好。呢個地方好適合小朋友啦，好適合有小朋友嘅家長啦。係，因為點解咧？佢有好多 activities 啦，同埋佢哋係由朝到晚咯啲活動。我哋可以去玩空中飛人啦、跳彈床啊、學下 tennis 啦，又可以去 Kids Club 嗰度玩下啲手工啊。啱啱嗰啲集體遊戲泡嗰個 pool 啊，嗰度又好好玩啦。我諗由1歲去到15歲嘅小朋友都會覺得個 pool 好正。變相咧，我個女咧係開朗咗嘅，好主動咧就同啲鬼仔啊、鬼妹喺度玩啊。我哋又可以有啲少少嘅 me time， 轉頭我哋半個鐘頭後又去接翻去咁樣，又可以再玩沙灘咁樣，超開心咯！我覺得係。而家咧係早上嘅8點半啦，咁我就 register 緊佢哋 Club Med 嘅 Kids Program。Hi， 9 o'clock to 9:45。期唔期待？你而家翻嚟話俾我哋聽，你玩咗啲咩啊？呢個就係個 bar 係嘛？哇！影佢，好得意啊！哇 ！Thank you。啊！好曬，但係好正啊！我認唔認得我個女咯？係，妹妹，佢都唔認得你喎，睇嚟，除咗你唔認得佢之外。哇！我唔認得你啊，咁靚嘅，你中唔中意啊？俾拉人 inspire 咗啊你，走，拜拜。呢個係 baby pool。正唔正啊 ？Minnie 話佢想過嚟呢度 rocking holiday 啊！Flying trapeze 空中飛人啊喂！呢個咧係大人小朋友嚟到 Club Med 都必玩嘅。而家我女就爬咗上去啦。Hi 家姐。
兩隻腳一齊。YG！Good job！我哋而家要去挑戰啲咩啊，老公？放心，係你哋挑戰喎。嚇！係啊，我畏高喎，畏高唔得，畏高。黐線，你一定要玩。指甲都有機會嘅，因為一陣驚你斷咗咁點啊？仲有咩注意？唔可以着鞋嘅，仲有唔可以咧戴眼鏡嘅，唔可以戴帽嘅，可唔可以透氣啊？可以啊，同埋唔可以帶袋嘅。What are you doing, Mom？好緊啊！係啊，我就係嗰日就係話要緊咯，你睇下幾緊。好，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trampoline trap。而家咧佢就會試咗呢個先。 Go back like this. And we'll say hands up, grab the bar. So grab the bar again. And then legs down. You bring your legs down in front of you. The same way they came up. Okay? For practice. No need to remember. And legs up with your knees. And put your foot on the bar. Bend your leg. Put your foot under the bar. Under the 曲 bar. 腳，曲腳，係啦。 Legs there. And come up and hook your knees. So look at the bar. Look at the bar. Look at the bar. 放手。哎呀！Mommy did it！ You can。 Okay, you're ready to go. So we can go take a seat over here. 有冇少少緊張？ 1到10有幾緊張？都10啦，大佬你緊唔緊張啊？我就唔係好緊張，知唔知點解？因為你係咯勁多 excuse，全冇人抌低我一個。我抌低你媽咪啊！ Good idea。 Good idea。等我幫你唱翻首主題曲。We're going up, up, up。Let's go, Jade！ Good job, Mom！ 始終都好驚喎。你好勇敢啊！原來真係好得人驚㗎，老公，我覺得我完成咗一個壯舉啊！我覺得你都算叻㗎啦，因為佢喺咧嗰啲跳彈床嗰度拎住支巴就咁劃過去都會瀨嘢嗰啲人，所以呢個已經好叻㗎啦你。其實最重點咧係個高度咯。係高度都。因為我一路擒嗰條梯，我個心跳係幾倍咁樣加速咯，真係原來好高啊！攞嗰條梯，佢要踏過去嗰塊板嗰度，我話哇咁高嘅，OK，企咗上去咧，佢就開始同我傾偈，話我啲指甲好靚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我就放鬆翻少少，我落去。戰完個心情係點先？覺唔覺得好似衝破咗一個難關？有啊，我覺得我跌落嚟嗰刻，哦，搞掂解決啦，值得值唔值得？都值得嘅。 Power of you 啦！但係我覺得你哋兩個都唔夠膽玩咯，根我唔本就夠膽，我哋陪個女啊嘛。之後 Minnie 就炒太陽就。真係超級渣嘅理由咯，低級理由啊 Minnie 王。我覺得佢哋各樣嘢都好乾淨啦。我初頭未嚟之前咧，我係會覺得，唉死啦，使唔使帶定好多啲清潔嘢啊？啲嘢係好邋遢啊，會唔會帶定好多衫啊咁樣？咁但係嚟到又比我想象中好。啊，你可唔可以遞一遞你手上面嗰杯啤酒俾大家睇下？係個自由針。係喎，呢度真係正喎！你去到周圍咧，佢都係唔使收錢嘅喎，即係咁喺度斟酒啊、飲 milkshake 啊，你中意飲 cocktail 啊，總之你就喺 Club Med 嘅範圍之內咧，所有嘅嘢食、嘢飲咩都係唔使錢嘅，回本啊！呢個，反而我覺得佢啲嘢食唔係差嘅，係啊，佢會俾好多選擇你，東南亞美食啊，有啲墨西哥嘢啊，可能有啲豬手啊，即係好多種類嘅。啊，夠啦，我覺得已經係。呢一度咧係由朝到晚都有嘢食嘅，嗰啲主餐廳冇開嘅時候咧，就可以去呢啲副餐廳嗰度食啦。試下先，好味喎！呢啲沙爹呢啲東南亞食物就冇死咯，我覺得。今日嘅晚餐又好豐富喎，你揀咗啲咩翻嚟啊？俾我試一啖先，肉餅、米餅、Nutella pizza， 哇，仲唔係我妹豬嘅 favourite， 印尼最出名蝦片。墨魚丸餅，加沙律醬，仲有白飯，淨係芝士嘅 pizza。呢個啱啱食夠好好食。係啦，不如巴黎咧，巴黎一定好好食嘅。
仲要琴日咧，我睇咗佢哋夜晚嗰個 show 啦。基本上咧，如果你係留喺度玩得耐嘅小朋友，都係會參加咗嗰個 rehearsal，因為佢哋夜晚個表演真心好精彩。導師係好有熱誠，係想同啲小朋友一齊。記得我哋個女個名。係啦，佢哋係真係記得你啲小朋友個名，佢係好有熱誠去幫你 rehearsal 一個嘢俾啲家長同埋啲小朋友咧，自己都好 proud of 自己有個台喺度表演咧，又側手翻打兩個關斗，唱晒歌咁樣。即係佢表演完啦，臨尾咧就會播一段片咧，就係佢呢一個禮拜經歷咗啲乜嘢嘢，玩咗啲咩，學咗啲乜嘢嘢，佢就喺呢個舞台上面展現俾你哋大家睇。都好多人有幾十人咁樣一齊喺度睇呢個表演。夜晚仲有埋煙花添，煙花側邊咧仲有個 poolside 嘅 party， 即係佢呢度係去到11點咧，你都可以唔使瞓覺，可以就咁喺度玩晒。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佢哋安排得幾好咯，我覺得係。Namaste， 同媽咪整個心心咯，你媽咪最中意啦。Show me, show me！ 哇，好靚啊，妹豬！我哋喺度等睇表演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台上面有兩個識嘅人，我仲以為大家都為佢鼓掌。我都想跳啊！好睇啊，媽咪！好似嗰啲星期六中環表演。好睇啊！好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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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啲係大人嘅 party 啊！Vicky 而家有蚊仔行動啊！蚊仔測後行動。喂，一蚊個 party 就收啊！搞轉晒啊！有乜嘢啊？同你去啊！同你去。喂，你喺我面前同住走我去，走我去。拜。Hello！ 哇哇哇！最後一個問題啊！我想問，如果可以1去到10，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而家嘅開心指數去到幾高？都真係有9.5㗎，真係有9.5。犀利喎！佢有9.5，即係我要有12㗎咯。 9.5啊都。好難 satisfy 喎呢個人。我咧最重要第一樣嘢嘅評分係咩咧？要乾淨。我成日咧上網睇啲評論咧，成日就話嚟巴黎玩咧啲水咧好污糟啊！即係會令到你隻眼又唔知點啊，又肚痛又成。我 so far 而家又未有喎。我琴日去咗個 water bomb 度玩水，飲咗啖水，我而家都冇肚屙啊！帶住 Belly 去巴黎，日日飲啤酒。仲有多一樣嘢，我覺得 Club Med 做得幾好。佢咧帶住呢一個手帶咧，你係唔使有呢個 room key 嘅。咁你去到邊一度咧，你都係唔需要俾錢。同埋夜晚咧，佢啲工作人員係睇得好緊，即係就算唔係夜晚，特別有啲 kiss 嘅 area 咧，嗰啲 security 係睇得好緊。我有一日唔記得帶手帶咧，佢哋係即刻走過嚟要我 check。同埋你 feel 到佢哋係開心，即係有陣時佢哋有啲車經過啦，即係好似啲 golf 車咁，佢都係面帶笑容。咁所以我覺得係友善之餘咧，成個環境又靚啦，所有 building 啊各樣嘢都好 cool 嘅，我覺得係，所以係值得一嚟嘅。就算打卡都好，都可以嚟下呢邊嘅，我覺得。真係下年嘅 summer 我哋都要喺 Club Med 過，聖誕節已經可以去滑雪啦。哇係喎，佢二世古好似有喎。喂，係啊，到時真係 party time。